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蘭，今日就會介紹粒花總卡咁有10張殘頁同埋係勁大沓卡咯。咁等一陣，係勁大沓啦，咁大沓，黐線。咁我哋首先介紹咗殘頁先，係10張殘頁，冇銀袋，一啲金袋銀袋都冇。全部都係殘頁，唔知有冇重複是但咁。然之後就係呢度啦，咁我唔講咩名。玩卡先，玩卡好少。等我卡先，等。咁我哋先冧機又唔知影到我驚露面。咁就係唔講。呢個重複咗。然之後就開始，呢度係 Happy Maker 嗰個。我唔講㗎啦嚇，大家都好熟悉㗎啦。有啲重複㗎嚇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好攰啊，其實我啲手指。點解越過嘅？係粒拉總卡啊！點解？呢張係 R 卡嚟嘅，係啦。呢張 Cotoli 好靚，呢張。不過我比較中意多啲。咁係啦，粒花總卡同埋殘。今日介紹係咁，今日嘅介紹係咁多，拜拜。sorry 啦，最尾先，拜拜。